我哋去邊？我哋而家喺邊啊？我哋而家喺福岡。跟住我哋而家等緊乜嘢？我哋等緊巴士去呢一個遊步園。冇錯，我哋今次嘅旅行係去福岡，我第一次去嘅。你呢？我係第一次去福岡嘅。遊步園係我哋第一站嘅行程，一陣就會上車啦。一陣就上車瞓覺。終於都落車，搭咗成個幾鐘，但我自己坐到好攰咯。係出發緊去我哋嘅民宿。呢度就係我哋入門口嘅地方啦。跟住之後咧嚟到呢度，即係有一間房，要睇個客廳。跟住我哋就將啲書擺晒度啦。跟住呢度就係一個廳仔啦。洗機茶嘅地方同埋有沖涼嘅地方，廁所喺嗰邊，跟住有晒表情嘅台都冇用㗎啦。呢度就係廁所，要行到好直嘅樓梯，都成日景望嘅。而家已經係黃昏嘅時間啦，我哋嚟到。好，跟住呢度係第一間嘅睡房，下面可以入去睇下。跟住佢後面其實咧都有個位咧係可以勁大嘅衣櫃俾你收人來就得。我哋玩捉迷藏咧係而家嘅房。我哋而家要開箱我哋喺屋外面嘅浸浴地方。咪露天㗎？哦，咁樣露天啊！OK 嘅。我哋而家着住對屐去浸，但係着咗對屐之後咧，我好似唔識行動咁啊！有生朝頭早10點幾，今日就要好早起身啦。跟住我第一日嘅行程就已經病咗，氣温就係得18度。跟住我將我帶嚟嘅着得嘅衫都着晒上身，希望唔會再凍親。呢個係我哋琴晚住嘅地方啊！跟住其實呢條路咧好靚噶，我哋今朝咧要加快時間去，係因為我哋要霸嗰啲落卡。今日嘅第一個景點叫做金鱗湖，要行20分鐘啦。我哋要求好低，唔要藍色就得，係咪啊 ？OK。橙色咯，應該。我哋試下佢係咩嚟？有咩嘢㗎？有咩反應？等我試下，搞錯啊！我哋終於都嚟到個湖啦，行咗勁耐啊！我哋啱啱由遠處嗰邊，跟住我哋而家要去雞寮居。呢個係抹茶，佢可以扭完之後跌啲粉落去焗勻佢就唔得㗎。好，而家睇你表演。好型。係冇糖嘅，真係溝飯㗎。咩啊？嗰隻你係咁嘅地步啊？冇任何咁樣。即係你唔要啦係嘛？係嗰啲一樣係嘛？試下。痛苦嘅表情。正得你話好飲啫喎。加少少啊，好唔係飲個茶，但我覺得冇飲喎，我覺得真係冇飲喎，即係已經唔係嗰隻，唔係原味嗰隻味咯。哦，我都差唔多。好腥咯，交俾你啦。卡樂 B 都有，珍寶椒搞笑。呢個我係標明想去嘅其中一個地方啊！外進底。你係唔係傻仔啊？我哋嚟一個好靚嘅村莊，不過超多人，搞唔到，搞唔掂。嚇？做咩？冇人就我知嘅出嚟就食。係。你唔好學佢啊！喺度做緊咩啊？行咗一個朝早啫喎，你仲有一個下晝要行喎。我已經行咗9次嘅。加油努力。拜拜。有咩食呢？
而家就我上車有啲驚咯。我哋坐呢個由報館之心，希望我安全可以上到車。係安全上車。唔知一陣間同邊個人坐？咁未有人上車，希望佢最遲先上車。咩時間？我哋而家去民宿。我哋而家去民宿，我哋而家去民宿。我哋而家去民宿。民宿個民宿個民宿。咁另外間床喺邊啊？一張床同梳化床啊，哦，呢個 sofa 係變成床嘅，我仲喺度揾緊張呢個床。係廁所。我哋而家玩緊第二個遊戲，係要成功間到一間房。其實咁樣都夠咯。我哋去食晚餐啦，晚餐食咩咧？食牛腸鍋，食一啲我唔知我會唔會食嘅嘢。